Hello，歡迎收睇積奇嘅頻道啦。咁今日咧都係帶大家嚟睇一個大亞灣嘅樓盤嚇，咁用最真實嘅一個場景同大家介紹嘅。咁希望大家咧幫積奇點個 like 支持翻積奇啦。咁今期嘅呢個樓盤咧叫做紅樹林雨林花園嚇。咁因為呢個樓盤咧喺呢個紅樹林濕地公園嘅隔離，所以因此得名嚇。咁呢個樓盤咧依家屬於呢個清貨階段。咁佢係2016年建起，咁到依家有9年嘅一個時間啦。咁之前佢係賣緊係13000幾蚊嘅，咁依家就平咗，到6000零蚊一個方啦。咁佢75平方咧係可以做3房嘅兩廳嘅單位嚇，咁89方咧係3房兩廳嘅一個戶型，但係可以改成呢個4房單位喎。咁107方咧係4房戶型，有2個套房。咁至於呢個戶型嘅話咧都可以改成4房嘅。咁依家佢哋呢度咧係大裝修，同咧送埋家私電器，即係可以話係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啦，現樓有證嘅嚇。咁呢幾日大家喺 YouTube 應該都會睇到好多博主去推哇呢個樓盤啦。咁但係呢個樓盤咧一樣有瑕疵嘅嚇，就係比較靠近呢個我哋呢邊嘅一個石化區啊，即係煉製石油嘅一個化工廠。咁應該都會有好多街坊咧會介意啦，係嘛？咁積奇咧就帶大家去實景去睇一睇佢哋。咁睇完積奇嘅呢條片，再睇其他博主嘅影片咧，肯定會有出入嘅。因為我咧只講真實，唔會話去過度去包裝去美化呢個樓盤嘅。我咧都想去買樓，但係我咧更加想各位街坊咧睇到呢啲樓盤嘅更加真實嘅情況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我嘅視頻嘅話咧，一定要幫積奇點個 like。咁呢個咧就係積奇嘅動力啦。OK，咁我就先同大家睇呢個示範單位同埋咧佢嘅呢個小區花園啦。咁睇完之後，再去帶大家去睇，即係我哋屋苑外面嘅呢個情況係啦。佢呢個小區嘅話咧，一共係有8棟嘅嚇，唔記得同大家講，一共係8棟樓。佢都唔算係一個好細嘅小區，但係咧都唔算係大型小區，可以話係接近呢個中型小區啦，係嘛？佢小區花園可以話係唔大，但係咧都係做得比較好。OK，咁我哋依家先上去睇呢個示範單位先啦。先帶大家睇呢個107方嘅。咁佢呢個門口位置啊，呢度就係一個屬於一個送嘅一個面積，同埋咧佢係有做呢個嘅，做呢個櫃嘅嚇。咁入嚟嘅話，睇我哋呢個客廳啦。咁我哋呢個客廳咧，即係我哋交樓標準就係咁嘅，交房標準就係咁嘅。佢呢度呢個位置係屬於一個贈送嘅面積，佢呢度大概有8個平方嚇，8個平方嘅。咁佢呢個客廳嘅長度咧，都係闊度咧，都係有6米幾，差唔多7米咁闊嘅，係啦。呢個廚房啦，咁廚房佢瓷磚咧係上牆嘅，上到頂，同埋咧佢做咗美縫嘅嚇，都係普通啦，普通嘅一個裝修標準啦。咁佢另外一個即係餐廳呢個窗咧係望呢度嘅，景觀都係麻麻地。不過咧冇任何遮擋啊，採光各方面係冇遮擋嘅。呢個就餐廳位。我呢度有休息區啦。咁休息區呢邊咧係有2個套房同埋2個客房嘅，加埋咧佢係有1個公衛嘅嚇，乾濕分離做咗一個。咁呢度係一個客房啦，大概9個平方，9個平方。呢度都係大概9個平方嘅。咁出邊嗰個工人嗰個位置係一個陽台，一陣再睇。嗱，呢個係套房主人房啦。望我哋花園嘅嗰個窗係望落去係花園嚟嘅。咁廁所好似呢啲馬桶啊、洗手台啊、鏡啊，同埋咧嗰啲花灑嗰啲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都係有嘅。咁呢度咧都係一個套房。呢個套房嘅話咧，呢個窗啊係可以望到我哋嗰個石化區啊，即係嗰個石化區係做咩嘅咧？係煉製呢個石油嘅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有冇了解嘅街坊咧？我放大俾大家睇。一個片區煉製石油嘅。
唔遠嘅嚇，離我哋呢個樓盤都唔係幾遠嘅，大概1公里咁啊。咁就下邊呢條路一直行就到啦，係嘛？嗰度就係海，咁佢呢邊出去呢度嘅就係海嚟嘅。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咧係屬於大亞灣澳頭啊嘛，所以佢呢度咧係靠近海邊嘅。嗱，呢個套房啦。咁我哋依家睇呢個大戶型嘅話，可能就唔係幾啱我哋香港嘅朋友嚇，因為佢面積雖然話大係住得舒服，但係相對於佢嘅價格嚟講咧，都係貴咗嘅。因為佢總價要去到85萬啊，85萬嘅人仔。咁而且佢嘅評估價咧，即係用我揾食架撐啦，評估咗佢呢個大戶型嘅話咧，佢嘅價格係得60零萬出頭，即係評估價。跟住同佢依家賣緊嘅價格咧係相差20個。但係咧評估價咧，即係預估價同佢依家價唔一樣，因為佢裝修呢啲係唔算上去呢個預估價嘅，所以佢裝修睇落去咧，應該大概都係我都亂估嘅，大概10萬蚊咁啦。畢竟人哋都要賺錢啊嘛。咁呢個陽台啦，呢個陽台就係6米咁啦，5米嘅一個長度，跟住闊度嘅話就係1米半咁嘅。嗱，係望住我哋樓下呢個花園啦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花園嚇，呢兩個係羽毛球場。OK，咁我依家過去隔離嗰棟，隔離嗰邊咧睇一個75方同埋89方嘅。咁呢兩個戶型嘅話咧，就一個75方嘅就評估係42出頭，42咁嘅一個價格預估價嚇。佢賣嘅話咧係成交價呢度嘅話大概50零萬啦，我頭先講過啦，係50萬左右。咁計埋裝修都係差唔多啦，呢個價就係差唔多值呢個價。咁佢80零方嗰個咧，佢嘅賣價咧係60萬出頭嚇左右，具體要睇佢樓層啦。OK，咁我哋依家先過去睇下，但嗰個75方應該好多香港街坊會中意嘅，我一陣間同大家講講，一定係中意嘅。OK。我啱先就睇咗呢個109方嘅大單位啦，咁依家就行過去睇我哋嗰個75方嘅，同埋咧嗰個89方嘅3房同埋4房戶型，3房4房戶型啊。咁呢度就係小區花園啦。咁佢呢個小區一共有8棟樓啊嘛，雖然話佢係唔大都好，屬於一個中型小區啦。但係佢呢度嘅綠化都做得還 OK 嚇，還 OK。咁佢呢個咧泳池嚇，泳池嚟嘅，綠化都做得相當之唔錯。呢度仲有一個兒童樂園喎，小區內部嘅。呢個就係小區內部花園嘅全貌啦。咁我依家去睇呢個係示範單位，喺呢一棟樓，呢一棟。咁75方嗰個戶型一定係比較受我哋香港街坊中意嘅。咁依家我哋上到嚟係呢度咧係有2個戶型嘅示範單位，都係交樓標準啦。我哋睇呢邊，睇呢個89方嘅，好似我哋啱先睇嗰個就係呢個櫃啊，鞋櫃。咁呢個空間咧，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就好似啱先我睇嗰個戶型咁。咁呢個位置咧，茶室呢個位置啊，係贈送嘅。咁後期我哋都可以改成多一個房間。佢89方咧可以做4房啊，改成4房嘅。話可以喎，呢個戶型係可以啊。咁呢個就係廚房啊 ，L 型，客廳都係一樣咁闊嘅，佢都係大概有個6米幾啦。入邊係有3個房間，係嘛？咁呢個客房有2個客房兒童房咁嘅，同埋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加埋咧佢有一個套房。佢所有戶型嘅話咧，贈送都係差唔多有個20平方左右啦，係啦。
嗱，咁呢個主人房套房咧，嗱呢度下邊啊景觀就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啦，我就覺得還 OK 嚇。咁佢呢個位置就係紅樹林公園濕地公園5A 級嘅，屬於係天然湖，同埋咧有條天然河。嗰個河嘅話，可能有啲樹擋咗下，就喺屋苑後邊。咁佢有一啲係本地嘅，咁睇到呢啲樓係本地嘅一啲自建房，本地人嘅。咁下邊呢度種嘅呢啲啊，全部都係龍眼、荔枝啊，種嘅呢啲嘢，係嘛？咁住喺呢度，到時候我哋自己啊想去食啲天然啲嘅、新鮮啲嘅，可以去呢度嚇，去呢度問佢，呢個係農場場主嚟嘅，問佢可唔可以炸啲？佢話呢個戶型都係還 OK 嘅，可能都即係景觀，可能都比較受我哋香港朋友中意嚇。但係佢隔離咧75方嘅仲靚，但係我哋香港好多街坊佢係點咧？過嚟退休，主要都係退休啊嘛。咁可能佢咁大嘅一個戶型就用唔到，但係呢啲戶型舒適啊，呢個戶型就舒適啲。呢個陽台。咁呢個陽台都係大概有5米咁嘅，5米咁長嘅。嗱，好睇到呢個89方呢個陽台，嗱陽台景觀還 OK 啩？呢度就係紅樹林公園啦。咁我哋話咧可以，即係我哋屋苑其實可以行過去嘅，就係呢條馬路嚇，行到嗰邊。跟住左轉就到呢個公園呢度啦。咁呢條河咧都係屬於鹹淡水嘅一個河啦。咁佢係直接通向大海嘅，通出去海邊、海上邊嘅。我依家過去睇下嗰個75方嘅戶型。75方戶型嘅話，應該都係比較多人中意噶啦。我哋過去睇呢個係75方嘅3房單位。咁佢入門口就係呢個廚房嚟嘅，呢個客廳。佢一共有3個休息區啊。咁佢呢個休息區就比較大，呢個休息區嘅話咧，景觀都比較靚嘅，就係啱先我哋隔離嗰個陽台睇到嘅。睇我哋呢個紅樹林公園嚇。啊，有時候我哋係嘛，一起身坐喺度望住咁樣嘅景觀，都幾寫意㗎嚇。OK。咁我哋而家行過去陽台睇下佢個陽台嘅景觀係點樣㗎啦。佢陽台雖然比較細啲，佢只有2米半咁嘅，但係景觀都非常之唔錯。嗱，有一半係俾擋咗，俾呢棟樓擋咗。嗱，就喺呢度。咁佢陽台呢邊有個房間，嗱，送一半面積嘅呢個房間就。咁呢個房間咧，3面採光，可以講3面採光嚇。呢度仲有一個窗，嗱都係望住，係嘛？呢個公園，紅樹林公園，5米級嘅話呢個公園喎。咁佢喺呢個河邊呢度咧，一路上去啊，成條都係公園嚟嘅，行唔晒，一日根本行唔晒。咁示範單位又睇晒啦，咁我哋就帶大家去睇下佢呢個周邊嘅環境。佢附近嘅即係屋苑後邊啊，同埋咧再帶大家去睇下嗰個公園係點樣嘅，啊，實體睇下。OK，咁呢度咧係我哋呢個小區後門，啊，呢度就係我啱先睇嘅呢個公園啦。佢後邊就係咁嘅，啊，我哋啱先喺上邊睇嘅單位就係呢度，嗱呢度係一個。前面呢度咧係人哋私人嘅地方嚇，種咗荔枝啊、龍眼嗰啲嘅，啊路邊一啲全部龍眼、香蕉、水果。咁呢個屬於可以係屬於一個私人地方啦。咁後邊就係一個公園嚟嘅。我哋依家由呢度前面一直過去，跟住左轉就到呢個公園啦。呢兩邊咧係自建房嚇，有啲係自建房，有啲係公寓嚟嘅。呢邊就係紅樹林公園啦，好近嘅啫。我哋行路過嚟嘅話都係左邊，我哋行路過嚟嘅話都係幾分鐘。嗱，就呢度
紅樹林公園，平時都有人行嘅。啊，呢度有人喺度行啦。咁呢度直落咧就係我哋嘅江邊啦，所以好近嘅。住喺呢度，我哋平時散步咧都係比較方便嘅。我哋而家就由我哋樓盤嗰度行過嚟呢個紅樹林公園啦。我哋開電單車都係2-3分鐘，行路嘅話都係大概5分鐘咁啦。環境都唔錯嘅，大家睇下，環境都OK嘅喎。有啲落雨，但係阻止唔到我影視頻俾大家睇下。河咧係通住大海嘅，咁呢度係入邊嘅，呢度係入邊嘅河。咁出邊咧仲有一個，有阿叔釣魚。有魚嗎？沒有啊。出邊就係一條河啦。咁佢呢度上去嘅話，就係嗰個果場，種咗好多水果嘅，龍眼、荔枝嗰啲。我哋再行去，再過去嗰邊睇下。後邊平時特別係星期六日，好多人喺呢度釣魚嘅。咁如果我哋有啲街坊中意釣魚嘅咧，係嘛？平時都可以落嚟釣魚。哇，好多魚喎呢度！呢個係一個5米級啊，5米級嘅公園，紅樹林公園。咁有時候咧，有啲人都會晚黑過嚟捉嗰啲青蟹啊，所以環境都係非常之唔錯。而且呢邊嘅話離海邊近，但係佢又唔係海景房喎，住喺呢度咪舒服咯。所以呢度咧比較適合退休嘅。咁如果我哋退休人士係嘛，平時都可以過嚟行下。星期六日好多人喺度玩嘅，全部濕地公園。但係依家天氣熱嚇。嗰度喺度捉蟹啦，喺入邊。我哋沿住呢度再過去行一行。入去嘅環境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都係呢個樓盤咧就比較適合退休人士。如果我哋係唔介意嗰個罷工廠嘅情況下咧，即係呢度大家可以過嚟睇下，都係唔錯嘅。40零萬嘅一個人仔咧，大概50萬左右啦。呢個人仔就可以攞得一套3房單位75方嘅。咁如果中意大啲嘅戶型嘅，咁89方啦，可以做4房嘅嗰個單位啊，就要去到60萬出頭啦。107方嘅嗰個5房單位咧，就要去到85萬嘅85萬。最後同大家講啦，因為我就係好中意去評估佢哋呢個，即係所有屋苑我都中意去評估嘅，所以接落嚟我每期視頻咧，已經所有樓盤都會去預估佢嘅價格。評估啊，即係我哋咁講下。咁我啱先評估佢嘅價格咧，2房單位嗰隻75方嘅係評估係42萬，但係佢賣嘅話咧，我哋要去買佢嘅話咧，係要去到50萬左右。可以話係帶埋裝修啦，裝修同埋咧嗰啲家具家私嘅話咧，都應該係差唔多值呢個錢嘅，所以都係比較 OK 啲，直接拎包入住啊嘛。仲有就係佢嘅呢個3房啊，我嘅評估價咧係去到52，好似係52。咁佢都係一樣大裝修，做埋家私啦。跟住佢107方咧，我評估價評到係60，
60零萬，都係60零萬，相差10萬咁啦。跟住我喺呢個評論區啊，即係我呢條視頻嘅評論區咧，我會擺出嚟佢哋每個戶型嘅評估價，好嘛？跟住大家可以去睇。如果係想了解呢個樓盤咧，亦都可以評論區留言下，或者你係中意邊個樓盤，想我去影邊個樓盤，都可以喺評論區留言。跟住Jackie咧就會安排時間去影噶啦。OK，咁想睇更加多嘅真實樓盤情況咧，記得訂閱Jackie嘅頻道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到呢度，今一期，我哋就下一期再見，好嘛？下一期我哋再睇下影邊啲樓盤俾大家睇吓。OK，咁下期見咯，拜拜。